各位網上嘅朋友，你哋好，又係 Jack 哥呢，同大家分享新聞資訊嘅時候啦。話喺中國嘅香港呢，有間麥當勞疑似有欺凌事件喎。呢一個男同事仲要呢疑似衰格到向同事吐口水添。就喺呢個4月21號啦，2025年啊，網上呢就流傳一段呢，大概係得個20零秒嘅影片啊。就喺影片入邊呢，就睇到有一間呢，就疑似喺麥當勞入邊呢，懷疑發生嗰個工作地點啦欺凌事件喎。咁啊，案發嗰陣時呢，有個女嘅戴住個黑色嘅口罩啦，咁啊着住黃色衫，個心口有個心心。咁啊，男職員啊戴住眼鏡，冇戴口罩，着住黑色衫，咁啊背後就一堆字咁嘅。咁嗰個黑色嘅職員呢，就疑似咧喺度不斷喺度丙喺度鬧一名嘅女職員，更加至少呢2次啊向對方吐口水啊，嚇到對方呢即時就低住個頭同埋側住個面啦，諗住閃避啦。點知佢啲口水得唔得啊？喂，大佬咩得唔得呢？可能喂，點知佢有冇病，有冇傳染病啫？或者喂帶有一啲即係新冠都唔好啦，係嘛？或者傷風感冒都唔好啦。就算冇事嘅，你都唔應該喂吐口水啊！咁梗係要避啦，係咪先？咁啊引呢度影片咧出咗之後，當然啊影響即係引到好多人嘅即係回應啦。咁網民呢，就不斷就喺度講啦。除咗丙呢一個男職員呢，離晒譜喺度欺凌，亦都質疑啦。喂，點解呢間咁大嘅公司可以做呢啲嘢啊？同埋涉及到咩襲擊罪啊等等，好多人都傾緊。咁有啲人就話啦，太過分啦，有冇搞 X 錯啊？咁講。咁啊，麥當勞呢亦都向香港嘅傳媒呢就回覆，就咁講，會展開內部調查喎。就喺呢個4月22號2025年呢，麥當勞回覆嗰陣時就再補充啦。個案呢已經交由警方跟進㗎啦。涉事嘅員工呢，即係喺而家呢已經停止咗，即係停職接受調查。咁公司呢就將會持續同相關嘅員工呢同埋佢嘅家人保持溝通嘅，並且提供呢即係適切嘅協調協助咁講。因為涉及到私隱，就未能夠提供呢進一步嘅資料。咁啊，麥當勞呢亦都咁講，對任何違規嘅事件一直就採取呢零容忍嘅態度嘅，並且會嚴肅嘅處理跟進個案嘅，為咗就確保員工呢可以喺安全嘅環境之下工作。哇！真係一啲都唔安全喎！呢個男嘅搞咩啫？吐口水格啦，疑似仲欺凌，仲要恰女人，仲要高佢成個頭咁，點解要咁啫？仲要好似訓導式咁企喺角落頭，究竟佢哋講咩啦？咁即係影片係睇得到嘅，就有一名咧着住黑色衫制服嘅男職員，同埋一名呢着住黃色制服嘅女職員。制服咁就肯定喺嗰度做嘢噶啦嘛。咁正喺度清理個台面嘅食物嘅。咁當時呢，就有一名呢就女職員呢，就退到去個牆角喎。之後啦，個男職員呢就轉身同埋企咗喺個牆角嘅女職員喺度對話嘅。咁整段嘅影片冇聲音嘅喎，咁所以就好難知道兩個人係傾乜鬼喎。但係從個畫面就顯示嘅動作啦，男職員呢就疑似喺度丙即係鬧緊啦，或者係指責咁呢名嘅女職員嘅。咁女職員就一度就有回應嘅，好似但係就男職員就疑似啦，就再次好大聲咁樣喺度丙嘅，並且向女職員仲吐口水添。咁呢個女職員呢就被嚇到呢，即時低頭同埋側住塊面閃避。咁當時影片睇到呢個男職員好似仲未停嘅，繼續喺度鬧呢個女方。咁再次呢就向住呢個女職員嘅面部疑似又再吐口水，並且用個手指向住個對方指手指腳咁。嗰陣時呢，一名嘅女職員呢就走到兩個人之間，並且伸手捉住女職員嘅手臂。咁個片就完咗啦。哇喂，大佬，咁又聽唔到乜怪嘅喎，唔知佢做乜。但係啲動作吐口水，喂，有證有據啫，係嘛？同埋麥當勞有冇閉路電視？佢呢個位唔知有冇閉路電視影到咯？同埋佢如果丙嘅話，應該有啲即係員工等等聽到發生咩事啫，係嘛？真係呼籲啦佢麥當勞就話交咗俾警方處理啦，即係呼籲有嗰啲witness即係證人呢，喂作證啦，講咗翻個事實啦。第一你唔好諗住喂打工啫，使唔使訓導式咁啫？企喺度
加上第二咩？吐口水。喂，大佬，你係咪有呢個權要吐口水嘅咩？可以咁嘅咩？咁即係啲網上朋友可唔可以向呢個黑色衫呢個男子吐口水？得唔得？唔得喎。咁第三係咩？唔好蝦女人先得噶，唔可以咁樣噶。點錯都你都唔可以咁樣鬧，打份工啫，俾你鬧嘅咩？係嘛？禮貌式咁樣勸喻 OK。如果人哋黃色衫個女士做錯嘢，咁女士呢個黃色衫個員工女士有冇做錯都冇人知。而家係咪咁講？唔可以咁嘅喎，做人係嘛？咁睇下一般嘅即係網上市民仔點講。呢個市民就話啦，警方一定要介入，同埋調查呢件事啊！一定要咧即係案情嘅嚴重啊，一定要跟進。咁啊，根據即係呢個快餐店嘅講法，佢就話交咗由警方處理啦。咁啊，要相信香港嘅警隊嘅一定辦理好嘅嚇。咁啊，有人就話啦，一個男人去欺凌女人都已經賤格啦，仲要喺度喺度吐口水，仲粗口侮辱人。咁啊，聽唔聽到啊？唔知喎，大佬。因為個影片都冇聲，係咪粗口真係唔知啦。咁可能係會有證人講到噶嘛。例如嗰度做嘢嘅員工等等應該聽到嘅。如果講粗口係嘛？有冇講粗口咧？而家暫時我唔知啊。咁呢個朋友仔亦都話啦，強烈要求麥當勞或者事主咧一定要報警處理。咁已經根據有啲資料就話報咗警啦。內部調查有人問即係包庇。點解唔交俾警方處理啊？咁講，即係內部調查。咁有啲嘅大公司都係咁嘅。了解咗咩情況先？因為始終個錄音呢係聽唔到聲嘅個影片。咁調查咗發覺，咦，真係話有啲唔妥喎。咁只有交俾警方啦。咁打工啫嘛，唔使咁做男人做到咁，真係呢，唔死都冇用啦。咁真係即係你。捉個女人埋去喺度唔知丙又成已經衰格啦。如果人哋做錯嘢，你可以打份工，唔係老馮，唔係有呢個即係你有個特權咁去鬧人同埋你有咩特權吐口水你係一個係咪正常人？你話啦，你哋話佢咪正常人咧？咁吐口水咁有人就話啦，喂，佢而家都唔使翻工抵佢啦咁你哋話抵唔抵啦？做到咁嘅樣，再翻會唔會再欺凌第啲人？即係個男呢，就個處理方法唔得啦。就算個女係做錯啲乜嘢都好，有啲乜嘢得罪你都好，都唔應該咁處理話佢 EQ 咁差嘅，話請咗咁嘅員工。咁我相信呢，呢個黑色衫嘅男嗰個職位會唔會高過個黃色衫嘅少少呢？或者根本就係平等呢？佢又覺得喂，我大過你，我就可以惡過你。哇，唔係咁即係擺明係咪二次欺凌你話啦？事件一日唔解決絕對唔會去幫襯乜。咁講真，呢啲個別事件啫，係嘛？我又覺得唔會受佢影響。啲嘢好食嘅、OK 嘅、方便嘅，我一樣幫襯啦，係嘛？理性啲理智啲先得嘅呢個朋友仔就話吐口水堅㗎，真係吐大佬咁係咪就唔好知啦？不過個樣疑似係吐口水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喂。阿麥記又冇可能停到佢職嘅啫，冇得報警。你話有冇吐係咪先？咁我哋去幫襯嘅食物咪中晒招，咁要即係要唔要食啊？哇，大佬唔係嘛？吐得咁勁咩？唔通飛毛吐口水吐到去其他地方冇可能係咪先？咁因為阿麥記嗰啲有質素嘅啫，係咪先？出哥唔係喺北美洲試過啲食物食到人嗰啲咧就都會有啲同當地即係美國當時嘅麥記有少少影響。當時嗰單新聞呢就係佢就唔係麥記污糟，係佢攞嚟嘅食物，例如洋葱咁啦，就疑似呢就係有啲問題，咁所以做嘅某啲嘅食物呢，就搞到人哋肚屙有病嘅啫咁啦嚇。咁麥記喺美國嘅當時都處理得好好啦。咁一般嚟講都好乾淨嘅，同埋香港加上有政府部門都檢查噶嘛，即係咁兒戲咩嚇？不過真係，就算點都好，嗰啲食肆真係要乾淨。雖然有人查，都要乾淨咁嚇。跟住有網上朋友仔就咁講：呢條金毛飛咁樣會唔會吐口水落去啲食物嗰度㗎？即係抵佢成世做呢個咩麥記又冇發達。咁有冇發達唔知喎，即係講真，佢而家咁樣做法，肯定咧俾人就鬧到佢真係發晒達啦。有咩發達？
喂，你話啦，鬧到佢發晒達咯。遲啲希望呢，即係警方人員呢，可以查清楚，跟住之後，喂，應該要做嘅就踎監啦嚇，或者罰款啦嚇，因為有可能疑似傷害到呢個女士嘅內心世界咁，或者個心靈噶嘛，係咪先？我都驚啊，俾個咁人吐口水喎，同埋喂要驗一身，都唔知佢啲口水有冇事有冇料啊，大佬真係咯，做翻一個喂正常人得唔得啊？鬧還鬧，吐乜鬼口水啫？啱唔啱聽？好啦，Jack就同大家分享到而家為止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資訊，係咁先，拜拜。